久違了嘅 MD Social， 係啦，久違了咁耐就無謂講啦，但係揀完之就你知香港人日理萬機噶嘛，咁就好啦，搞下，終於又齊到人，又傾下偈。咁今日仍然有我 Bobo 啦，鐵腳鐘 ，Hello，仲有曾經出現過嘅 M 先生 ，Hello。咁我哋諗下，最近大家有啲咩話題，有啲咩興趣，我哋又諗下有咩傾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個 group 度喺度吹下啦。跟住咧，好快又會去到一個位啊，睇戲啦咁啊！最近睇咩戲啊咁啊？咁我哋就傾個 UFO 嘅。係。咁然後咧，我哋同一個今日冇亮相嘅member 啦，我咁叫做 member 先啦。佢就話咧 UFO 我好留意科學唔係科學嗰個咩外星人解剖外星人嗰一幕。跟住咧佢咁講咧，我就即刻好阿拉，因為我同嗰個今日冇嚟嘅呢個會員咧。年歲上爭1年嘅啫，跟住一咁講咧，我都話係啊！你咁講嗰幕我都好深刻，同埋我 exactly 就係當時好似就係片中嗰個阿 Sa 嘅角色，我係食住飯坐喺度就係睇個 UFO 解剖即係外星人解剖，所以跟住我哋諗下係喎，其實成套嘢可能對我嚟講最有共鳴係睇電視呢一下，咁跟住我哋就開始討論，就發覺咦係喎，其實而家大家首先睇電視呢樣嘢可能已經唔係一個必須嘅習慣啦，甚至睇電視嘅模式都唔同啦，所以就不如大家坐埋一齊傾下，其實睇電視呢樣嘢對我嚟講係咩咧咁？咁啊在座咧我同阿鐘咧個年紀係相近啲嘅，咁啊 M 先生係特別啲。不如我有一嚟我問咗 M 先生先，你特別啲大，會唔會直情 Gen 都唔同啊？你咪已經 Gen X 啦，Gen 乜啊咁樣？Gen 乜啦？是但啦，你話 Gen 乜咪 Gen 乜咯？你追住你中意啦。咁我想問下你，不如我哋又講下你最有記憶睇電視或者細個睇電視係一件咩事啊？你嗰陣時？我細個睇電視啊，其實嗰陣時都睇一啲無線電視啦，啲80年代電視啦，咁有千王之王啦，戲嚟㗎係咪？劇集嚟㗎，我呢個劇集嚟㗎。係啊 ，OK。仲有新紮師兄嗰啲啦，即係又話朝偉嗰啲啦，咁係啊，咁啊，你係電視年代嘅朝偉。今日嘅 podcast 年代嘅，即係唔歡迎啲老嘢講。咁講，我驚我聽唔到落去，因為呢啲我直情頭先就話你係唔係同我阿媽睇嗰啲咩《京華春夢》啊、《浮生六劫》嗰啲㗎咯？又冇去到，咁啊未去到㗎。嗰啲係差唔多60-70年代㗎啦，我呢個係啦。因為你講嗰啲就80年代初至中啦。80年代係啊，80年代尾到啦。尾啦，係。因為我嗰陣時我睇《千王之王》都係翻炒嘅，夜晚都係翻炒。補翻佢先話翻。但係你夜晚翻炒係講幾時嘅嘢？夜晚11點鐘嘅，即係咁夜都仲有節目。係啊，無線有劇集嘅嗰陣時10點幾。但係嗰種劇集唔係翻播嘅狀況。翻播嘅，翻播。我都係翻播。係啊。因為我記得我嘅成長年代咧，凌晨就開始翻播劇啦。係啊。有。但係我哋嗰陣小學生，即係90年代、千禧年嗰啲位咧，夜晚10點幾都仲係嗰啲黃金時段，即係播新鮮劇咯。咩新鮮劇啊？即係新劇咯。唔係綜合節目咩？唔係咩綜合節目？直情嗰陣時係真係大賣劇嘅時候，好似9點半至10點半有一套嘅。係啦。10點半之後就唔係㗎嘛，我記得。突然之間好似有啲ETV 嗰啲 friend，唔係 ETV 係教我電視。歡樂今宵啲 friend，搣粒幸運星。因為有陣時10點半之後咧，有陣時又係會做啲半個鐘嗰啲劇嘅，即係做一啲特約，可能情人節啊、鬼節啊，又會做下10集8集，都真係有嘅，又唔係純粹綜藝咁樣。係啦，都有嘅。但係如果咁，起碼我即係去抓翻你個時間點嗰個位咧，就其實夜晚基本上係敷晒啲節目，你係可以睇晒成晚都得。其實可以睇晒，基本上係7點幾已經開始開部電視。喺到夜晚1點鐘，夜晚1點鐘，夜晚再夜啲就係粵語殘片㗎啦。唔係，因為佢劇集通常凌晨播㗎嘛，咩千王之王啲番做咧。哦。係啊，咁啊一日做到1點幾咯。咁佢咪一日會24小時，其實會播2次呢套劇？唔係播1次嘅。我都係播1次，即係做番做劇。如果瞓唔着，咪睇埋翡翠音樂鋼線咯。翡翠音樂鋼線，呢個可以 hashtag，然後大家查翻。係咪以前嗰啲我哋年代音樂節目咯？音樂節目係啦，我哋係勁多推介，有陣時無啦攝播。係啦，佢會有一個好 vintage 嘅 logo，一個音樂出嚟係啦咁樣。係啊。但係基本上即係夜晚唯一嘅消閒娛樂就係攬住部電視。係啊。OK。咁你都算係真係睇住電視撈飯嗰啲大係㗎，基本上都係嘅。我估我哋以前都仲係唔係叫做 digital baby 嘅人，都係會
睇住電視撈飯大嘅。係啊，即係有個已經講到爛嘅一個講法，咪就係睇電視送飯咯，送飯咯咁樣咯，即係食白飯都得㗎，因為係嗰套劇一套接一套啊嘛，好豐富咁樣。同埋嗰陣時嗱，我媽都會講嘅嗰陣時，因為娛樂唔多啦，咁計翻年紀，我媽都60-70嗰啲啦，就一定會話有啲大型節目啊，佢哋最主要形容叫大型節目，包括籌款、台慶嗰啲咧。都會係趕住翻屋企啊，同埋港姐，都會係趕翻屋企咧，唔 OT 唔剩咧，就翻屋企咧係坐定定喺度嘅。咁因為嗰陣時係冇重播噶嘛，即係可能係呢啲特登同你講唔重播添，可能直播同埋調翻轉係直播嘅，係啦，咁就好似好實有介紹。有呢啲氣氛嘅，你可以自己重播嘅，有錄影機嘅。哦，係呢個又另一個，唔知叫 Jazz 唔知識唔識啊？咩叫錄影錄影帶啊？好似係啊，我有印象仲可以翻錄嘅，係啦，即係你同一餅帶可以不斷翻錄嘅，可以咁樣㗎，可以係啊，即係我佢係 analog 係啊，仲可以自己剪片㗎，係啊，唔係你自己剪，佢真係教剪同埋膠剪黐落㗎，係嗰種嘅，係啊。但係呢個就遠咗啦，但係劇集你喺度追啦，一路睇啦，基本上夜晚你就一至日都係冇任何。唔係基本上即係冇任何其他選擇㗎啦，就攬住部電視㗎啦。1至6咯，通常禮拜日電視冇乜節目睇嘅。係啊。點解咧？嗰陣時頂籠嘅禮拜日夜晚咪有啲大型節目咯，或者直播嗰啲咁樣咯。但係你就唔係最中意嘅嘢。就唔會最中意嘅，即係可能你中意睇啲故事性嘅嘢。劇集咯，係啊。同埋嗰陣時，我唔知啲人已經開始興聽電台未？咁因為我先離身先，因為可能有好多人聽過話，咁又唔係全部嘢俾電視去壟斷晒自己個消閒時間嘅，因為電台好多人都會落晒坑噶嘛。但係因為我本身都係影像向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媽咧以前就即係啲咩聽80年代講啲時事議題啊、政治嗰啲咧，就朝頭早聽嘅。但係我呢一年紀嘅朋友仔好多都會聽903啊，即係例如話 I Love You Boys 啊，嗰啲或者係嗰啲咩叫嗰啲咩劇話。我就老土嘅，我有聽《星空奇遇鐵達尼》麥潤壽嘅，我係有聽。麥潤壽啊，係啊，有啲一兩個 friend 好正能量。或者咁講，嗰陣時個年代咧係點講？80至90年代咧，有好多睇電視咧，睇到夜晚10點零鐘咧，就即刻會轉去聽收音機。我都包括在內啦，我都以前都有聽初戀無人 touch 啦。哇！呢啲名真係搞唔掂。嗱呢啲係啦，電台嘢我都聽，但係你咁講係咪其實好似暗解有個默契就係好啦？電視台一播完啦，就無縫接到呢一啲黃金節目。我覺得係咪有少少隔過㗎？有機會。我覺得係啦。係啊，我覺得係啦，因為可能有機會搞。通常永遠都係咧，你朝頭早咧，你會聽收音機啦，跟住下晝就會睇下電視啊，睇下新聞啊，或者卡通片咁樣啦。咁你夜晚就開始長期開啦，跟住到9點咪10點，或者個劇集唔好睇啦，跟住就會即刻轉台咯，就聽收音機嘅啦。係，但係所謂轉台又唔會話有咩有線咩嘅啦，嚟嚟去咪就係 TVB 係最多轉埋翡翠台、明珠台係啦，都係咁樣。亞視以前叫國際台係啦，咁嚟嚟去去諗呢4個台係啦係啊。咁到好啦，又密拋你啦。咁啊，鐘姐你嗰個睇電視 practice 係點啊？如果以前又係真係一翻到屋企就長開㗎啦，就阿媽就。想慳電同埋自己覺得唔係好多嘢啱睇咧，佢嘅 pattern 咧就係食完 lunch 睇完都市閒情啊 N 煮完嘢食咧就識㗎啦，因為之後就有播埋啲宣傳2啊，又或者播翻啲 N 年前重播啊嘛，2點至4點，咁跟住我又做功課啦，咁跟住我阿媽一唔為意咧，佢唔為意咧，我就會即刻4點幾又開住電視做功課嘅，咁但係本身我自己都係啲好有紀律嗰啲人，所以唔會因為睇電視而心散咧，咁就。兩邊開齊嘅啦，就係邊做功課溫書，自己背書默書，但係又開住電視睇卡片。即係你今日長期係一個環境聲或者一個 background 嚟嘅呢件事嘅存在。係啦，即係佢根本係陪住我大嘅 projector，佢就係我嘅補習老師啦。係啦，咁所以就長開咯。咁嘅之後又係跟住個食晚飯嘅 pattern 啦，就一定係追晒嗰陣時嗱，你頭先講到再見 UFO 係今日睇真啲啊嘛，咁我哋通常都係。大眾都係睇城市追擊啦，有啊，同埋同步爭嘅一個今日睇真啲，一個城市追擊日睇邊個爆啲。咁啱就係解放外星人呢個咪爆過城市追擊咯，所以大家就會走咗去睇今日睇真啲咁樣咯。甚至有時廣告都會兩邊轉下咯，即係當我哋例如話依家我哋有好多娛樂取態嘅時候，又邊望 YouTube 又開 Netflix 又聽住音樂，但係嗰陣時就係開兩飯嘅啫，就係 ATV 同埋 TVB 你自己 swap 咯，係啦，咁跟住。
住之後就一定係睇嗰時所謂叫做 TVB 啲嘅原創劇啦。我哋細嘅時候咧，都唔係買好多叫做大陸嘅片嘅，但係大陸片多數都係武俠片或者古裝片。咁但係俾我媽影響又好點都好啦，我都會中意睇香港成為咗成年人之後，究竟係咩生態咧？咁就會中意睇啲 TVB 當時原創嘅叫做現代片。係啦，咁即係唔係話即係睇啲清朝啊、明朝啊，唔係古裝片，咁啊睇到10點幾，即係如果講緊小學階段，咁啊10點幾睇到10點幾11點就瞓咯，咁啊長開啊電視。哦，咁你嘅 hardcore 好多，我同你個 generation 差唔多咧，但係因為我本身我媽冇一個話長開電視嘅習慣，甚至都會有啲就係喂好啦喎，夠鐘熄電視即係嗰啲咧，同埋我而家諗翻我轉頭咧，可能我嗰個專注力冇你咁好，即係我覺得電視對我嚟講係一個 dominance 嘅嘢嚟嘅。係。咁譬如舉個例，我男朋友咧，佢同喺屋企播電視咧，或者播 YouTube 片咧，有時我話唔睇咧，但係我唔知點解企咗喺度半粒鐘，就俾佢 draw 咗 attention。都會嘅。但係根本我個 situation 唔係諗住睇嘅，即係可能隻手拎住個杯。但我又企喺度喎，喺度睇咯，係啊！但係我就同你唔同，因為我係一個就係可能我能力上我唔可以咁 multi 嘅人啦，所以佢多文我好多，所以咧我曾經有段時間咧睇電視劇都睇得好攰，我覺得係攰，即係追劇追到攰咁樣，所以我唔係話咁吸引睇影像。咁但係細個最深刻咧就係放學會睇卡通片嘅。坦白講嗰啲咩小面傳真機咧，放學 IC 咩字咧，小人類呢啲咧，半個鐘嗰個啊，係啦，我會睇嗰 part，但係我對前後嗰啲冇乜興趣嘅，我就會睇佢食咗入邊嗰，其實都唔足半粒鐘，我諗20分鐘咯，小丸子嗰啲。係啦，嗰啲同埋重點就係咧，播完小面傳真機之後咧，就會再有半粒鐘嘅卡通片嘅，嗰套咧我就覺得通常好睇嘅，即係我最深刻係嗰啲咩四驅兄弟啦，有呢個魔法陣同埋杜麗咪，因為好靚啲顏色。咁但係劇情係點？我大概仲有哈姆太郎呢啲，即係嗰陣時就覺得好靚啊，啲彩色好光，但係你話劇情冇深刻咧就唔深刻，同埋起碼我個專注力可能呢半粒鐘 OK。係。跟住所以咧，如果去翻正話阿 M 先生你講嗰啲咧，即係你話日7點幾啊，直落到11點幾咧，我回想翻我嘅童年冇咁扯啊。咁你我係要屋企人會唔會係熄埋電視食飯嘅？冇，咁又冇。都會，但係佢嘅嗰樣嘢唔係你主要嘅娛樂來源啊！你可能真係齋食飯或者做緊其他嘢，係咪搣緊手指啊定係咩？係啊，所以我咪話，譬如我本身咧，因為讀書又唔係好叻咧，我變咗我都係嗰句，我唔可以 multi function 啊。所以咧，我哋啲小學後期啲高小已經好多功課，又要温書又要默書嗰啲嘛。其實你夜晚一定有個時間食完飯，你已經係做功課。或者温默書，咁我又唔係醒噶嘛，咁我咪要嘥好多時間去做，所以基本上有段時間咧就係可能因為嗰套劇我都中意，即係以前 TVB 嗰啲咩烈火雄心，咩陀槍師弟嗰啲，咪係啲9點幾10點時間嘅，其實對我嚟講係温書時間嚟噶嘛，你真係可能因為聽日默書你就 miss 咗嗰套，但係其實我都會覺得好睇嘅，但係喺我嘅狀況我要咁樣去篩選咯。喂，但係叫做你都起碼噏得出，即係證明嗰陣時都係電視黃金時代嘅時候嘅經典，你都噏得出，但係其實可能你冇乜睇過，除非唔知喺神時某時重播嘅時候，你先可能睇過下。我會即係可能你可能成個 series 可能我都睇到7-8成嘅，但我好肯定睇唔到啲日子就因為我要温書，所以點解我正話同大家講就話咧，我去到有啲位就變咗去聽《星空奇遇鐵達尼》，因為佢係一個 background noise 啊嘛，對我嚟講，咁我可以其實講真啦，我都唔係好 focus 到，但係起碼你覺得我始終對眼望住本書，只不過後邊有啲心機聲，咁咪好似覺得自己温緊書咯，係啦。咁但係當而家 looking back，其實我就覺得我呢個人都係要排除埋嗰啲 noise，我應該要專注落本書先温到書咁樣。當然我都有段時間去到嗱，即係都要 disclose 啊，我都係 A level 嘅年代啦。我都曾經頭先有一個講笑咁講話電視係我嘅補習老師啦，但係去到中5中7咧，我有啲滑鐵盧。最終個表現麻麻地之際咧，都覺得會唔會曾幾何時係電視又成為咗我嘅毒藥？你有咁樣諗過？因為攞佢嚟陪自己温書，但係其實 A level 呢啲要何其專注。係啊，我覺得你好癲喎！如果你去到會考 A level 呢啲，你都仲係咁樣。我連朝頭早，我係可以係朝頭早5點起身。朝頭早5點起身英文作文啊，但係都要開電視啊，都要開電視陪住自己。嗱，依家要計1個鐘15分鐘作一篇英文，但係都開電視。哇！咁咪其實 distract 咗唔知就自以為得咯，但係其實都係唔夠專注
最終個 performance 最終一般般咁樣。明我曾幾何時咁樣覺得，但係呢樣嘢已經搣唔甩啦，已經成為咗我終身嘅習慣啦。即係所以你而家都係會繼續有呢個開電視都繼續開電視。極度係咯，係啦。咁譬如我又好快問你哋，我哋當 looking back 啦，即係而家唔好講先。你以前睇過有咩一套電視劇或者一個節目你係好深刻，可以而家好快講到？先 M 先生先啦，除咗超王之王，你頭先提咗3次半啦，已經。咩無限初戀 U 係咪啲？咩嚟啊？超王之王係咪謝賢㗎？係啊，柯明全啊，係咯好嘢嚟㗎。我成日聽呢個蕭若元講啊㗎，唔知王晶定蕭若元都各自正講。啊咁你覺得好係咩？好嘢係咩咧？你講咩好嘢你先？一噏到呢套啊嘛，咁你覺得正劇情係咩位啊定係？咩啊？個劇情咯，同埋個 ending 咯。個 ending 即因為係個因為呢套每集係嘅 ending 唔定唔係因為呢套戲係 classic 嘅黃晶嘅，哦咁黃晶咧個 ending 咧呢套戲咧，佢每一套電影咧都差唔多會出嘅，因為就係嗰隻牌，即係至尊無上咧，譚詠麟咧嗰套電影咧都係同千王之王一樣嘅。咁佢自但己翹參佢就係啦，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呢條橋咧就永恆嘅，但係我覺得係好好睇嘅，係啦。即係你呢個如果拋翻呢個問題俾你，都會話一諗會諗到呢套劇集。係啊。或者仲有冇一啲即係經典，即係可能有啲改變你人生觀啊，甚至你流過最多滴眼淚、最感人嘅戲咁樣，有冇呢啲啊？真係冇喎。有冇？即係你我諗我純翻炒有個妙手咯，妙手仁心妙手咯。情至美係啊，即係第一輯咯。戴眼鏡第一嘅輯咯，同第二輯咯。醫生。OK。係啦，呢套咯。我講咗我先啦，即係其實我每次如果講翻 TVB 啲劇咧，其實我未必會講《烈火雄心》啊，或者妙手啊啲嘅。咁當然《還珠格格》呢啲都會睇啦。咁但係我覺得比較講啲 local 啲嘅，我就一定講《10月初五的月光》嘅。哦，初哥哥好好睇啊！即係當然我依家睇翻，我當然覺得佘詩曼當時啲戲好靚啦，真係好難睇啦。有啲眼淚喺個眼眶度啷緊，但係唔滴出嚟。係啊，但係我覺得佢最終嗰種遺憾美，佢哋最終冇得一齊啊！真係即係攞走咗我好多眼淚。我覺得最極致嘅就係咧，因為我以前唔多娛樂，亦都唔係一個打機嘅人啦，都係典型女仔咧，就玩芭比。咁咧我因為咁嗰陣時佘詩曼係短頭髮噶嘛，咁而以前啲芭比唔會好似依家咁多元噶嘛，都係金髮女郎嚟噶嘛。我就咧毅然咧將一個咧100幾蚊嘅芭比咧剪咗佢。然後咧嘗試咧用咧毛筆嗰啲墨汁啊，將佢染上黑色。我要將我成日玩換衫芭比係變成一個祝君好嘅形象。你係中意祝君好呢個角色嗰陣時，好中意呢套戲。係啦，我就要我覺得個芭比我都要係佢成為咗10月初五的月光。咁你會唔會想買個哨子攆喺個身度？咁啊不至於。但係即係例如話頭先我哋即係喺 pre 之前咧，即係都講話喂烈火雄心一定會記得鄭敬基跳樓啊，即係有一啲最後結局嘅嘢啦。即係但係你當中嗰啲細碎嘅劇情咧係唔及我10月初五的月光咁記得咯。即係但係當然你話有啲好唔係話 A grade，即係啲 B grade 嘅劇集都有嘅。咁但係今次時間有限，我都未得未必細碎講到。但係10月初五的月光係令我覺得真係好好睇嘅戲咯。係啊。如果我咧，我嗰陣時呢個問題咁咧，我好快諗咧，我係諗難兄難弟呢套戲。咁咧有1同2㗎。係啊，我係深刻1嘅。應該1，因為第一次啊。唔係真謝賢係 TVB 96年嗰套吳鎮宇嘛，吳鎮宇同埋羅嘉良。第2輯佢叫做神探李奇啊。係啊，咁應該係1啦。咁我係1，就係情寶珠，就係張可頤。張可頤係啊，我咧係記得到咧呢套劇，我唔使做 research 係咩年份。嗱，我而家噏應該冇錯嘅都係96年。係。當俾個 excuse 啦，97啦，即係嗰啲96、97段時間。咁點解咁深刻咧？我諗我嗰陣時第一次好 surprise 係點解電視劇咁 drama 啊件事做得。因為佢入邊每個 character 都係浮誇到你覺得係笑片啦。喂，同埋羅嘉良嗰條的水都做緊戲，嗰條彈嘅。即係你覺得往時睇啲劇，當然我哋都唔好深印象，因為 which is 嗰個年份我都係小1啫，即係記憶唔好深。但係正就因為呢套嘢入邊嗰啲 character 啦，成套歌舞片咁噶嘛。係啊。
跟住我係好心諗，哇！乜原來電視劇可以咁分㗎？同埋啲戲服有五顏六色㗎嘛，係啊，即係可以藍色西裝，跟住啲佈景又搭出嚟，跟住我又好中意吳鎮宇嗰啲咧，即係扮下謝賢插袋嗰啲，其實我覺得佢呂奇啊，呂奇係謝賢就謝賢扮係啦，謝賢佢就阿吳鎮宇扮嘅，跟住阿張國榮又扮奇哥，你咁樣唔得㗎喎，即係嗰啲，即係我到而家都要口噏都有一兩句對白，我就覺得嗰種 character 你好深刻，而深刻到係好有印象係咧，佢之後出咗電影原聲大碟。我係叫我媽買啊嗰隻 OST，而家我喺屋企。你即係歌我都識，唔係啊，好好聽啊啲歌，係有譬如係唔知蕭芳芳同埋阿謝賢裏邊係一對噶嘛，佢哋會有首歌對唱喎，跟住張可頤同埋阿羅嘉良又有對唱喎，係啊，跟住又總之係啲歌詞好滑稽，跟住可能係總之成時覺得哇好係咪而家用我 looking back 好似係。好百老匯嗰啲 musical 嘅感覺，我真係睇哇！原來套電視劇可以咁樣，即係你諗下嗰陣時我細個，我仲識得叫我媽話：哎呀出電影原聲大碟，即係佢哋啲歌啊，阿媽買，咁阿媽又肯俾我點啊！而家諗翻落嗰隻碟都唔係平，但係我都 keep 住，而家都 keep 住，即係我都覺得哇！真係冇乜幾好。所以就係佢哋你電視劇出到原聲大碟其實都唔多啦。係啊，即係我唔好理係咪真人唱啦，但係你成件事就好真係一個 IP 係咪一個 IP 嘅一件事，我好深刻咯。咁分鐘會唔會可能咧？你又有個老靈魂咧？可能分鐘你係就係中意呂奇加謝賢加蕭芳芳加陳寶珠，你根本就係咧，即係 left throw back 翻去60年代，分鐘唔係70年代。唔知啊，但係如果你即係我好認真諗緊呢個咧，我試過睇一啲粵語殘片，因為做嗰啲 research， 50-60年代嗰啲好狗血劇情我又唔得嘅喎，即係如果睇黑白戲嗰啲我又唔得喎，咁樣咯。但係我係啦，如果諗翻我咁深刻，可能佢成件事個 package，無論係劇本啊、啲角色嗰啲盞鬼啊，到我又買咗隻 OST， 然後識唱啊，會播碟咁樣。同埋我哋嗰陣時一定係即係除咗啲劇集咧，即係你哋會唔會係會迷一兩個男女主角嗰啲成為咗你嘅 fans 啊？即係除咗我哋長大嘅時候就會迷四大天王啦，咁但係佢哋嗰時好紅係唔做劇集㗎嘛。我變咗係追，會唔會中意撈家咁樣？唔會。我變咗都係，如果你話追個星，我又會仍然係去翻揾個歌手咯，揾個歌手去中意咁樣。我都係。係啊，即係唔知點解，但係你有冇啊？即係你個佘詩曼純粹係中意祝君好呢個角色咁樣？都未必嘅，即係嗰陣時一個女仔咧，即係又唔會話有一個想做港姐嘅夢想咧，你唔會無啦啦好追一個港姐選出嚟嘅一個女演員咯，即係就不至於會係咁嘅，係，但係都即係影響深遠，就係會令到你夜啲瞓咯。即係例如9點半至10點半，明10點眼瞓嘅啦，或者阿媽阿爸都話喂，睇多陣先，睇到10點半啊，一定係又要仲要一樣嘢。佢落咗字幕 roll 之後會有預告㗎嘛，一睇埋先，係啦，即係呢啲嘢一定話，唔緊要啦，miss 咗冇所謂。但係呢啲因為冇得重播啊，定係咩？要知道第二日繼續追落去咁樣。呢個都好幾考以前嗰啲剪接師究竟揀啲咩出嚟哭你，就係嗰好短啫嘛，我諗5秒到5-6秒，10零秒，係啦，10零秒就係個預告咁樣，跟住就哭到你去。咁我又再問，如果撇除電視劇，有冇一個係非劇集類嘅節目，你哋又好深刻嘅咧？即係如果睇電視，回顧唔好講而家先啦嚇，即係嗰陣時候咪咩咯？今日睇真啲外星人咯，跟住城市追擊踢爆佢咯。城市追擊再踢爆翻佢。城市追擊踢爆㗎。假啊嘛就踢爆。係城市追擊踢爆㗎。係啊。咁佢喂冇鬼死唔到人，咁係。但係我覺得內裏啲人。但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夠夾埋。咪即係你攞完啲觀眾咪到我攞翻嚟。大家谷到50點，跳起但係我覺得好夾埋嘅成件事。但係我覺得係以前嘅年代冇話有機會有呢件事咯，大家咪一齊做大佢咯，我哋就要人傾啫嘛，仲要傾呢個討論啫嘛。係嗱，例如話，你哋會留意，即係可能我真係重度級嘅電視嗰啲，有時會留意台慶之後嘅嗰個節目巡禮咯。節目巡禮即係睇佢嗰期會推咩？佢哋好星光熠熠啊！即係佢哋都係因為佢賣俾廣告商㗎嘛，俾廣告商嘅，跟住又會八下一年究竟有啲咩精彩嘅節目，跟住有陣時又以前細路仔咧心水清咧又會睇下，咦又我嗰陣時節目巡禮又講過呢套戲呢套劇唔見咗嘅咁樣，即係又會咁啊。有喎，因為我最深刻就係天與地咯。原本有張家輝㗎嘛，跟住冇張家輝咯。
原本係有㗎，黃德斌嘅角色係張家輝㗎嘛。因為咪出去拍電影。係啊，定係咩原因？出去拍電影。我最記得呢個真係唔知喎。係，因為原本真係張家輝嘅做黃德斌嘅角色。嗱我有嘅，但係都係啲大路嘢啦。如果你話非即係綜藝嘅嘢咧，一年一度咧，其實會幾中意睇10大勁歌金曲嘅。你覺唔覺得咧？我哋咧，我同 Bobo 嗰個 generation 咧，係大個咗先會留意903叱咤。但係咧，如果以前咧，我哋覺得咧嗰個 benchmark 嗰個人為之最紅。係攞 TVB 嘅10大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因為以前喺紅館搞啊嘛。因為同埋以前細個覺得903唔係唔好，但係好似曬拉啲嘅。係啊，偏鋒啲嘅，係啦，你會見到咧軟硬着到騎呢古怪嘅。但係我哋嗰時個視覺係有社會規範㗎嘛，應該係官仔骨骨嘅黎明、郭富城、劉德華去鬥，然後後起嘅陳奕迅、陳慧琳，即係你唔會係即係比較 so-called indie 啱啱上台嗰。但我有個地獄緊想攝嘅，但係就算細個都唔會點睇新城咯。跟住仲有香港電台，香港電台都唔係好理好多煙咯，我成日覺得好朦咯，唔知點解，即係覺得好多獎啊，又唔知即係啲班幾都班唔完嗰啲啊，就係啦，都唔會咯，係啦，即係一定係無線，地獄嘅因為無線嘅903咧，其他冇 care 過，細個都冇乜理。我細個都睇勁歌金曲嘅喎。係咪啊？咁但係去到我諗應該出嚟做嘢啊。第一次去睇903入場睇喺香港政府大球場。哦！我仲記得一出嚟嗰下就係謝霆鋒咯。但係嗰時係咪做歌手㗎？係咩？係啊，仲未做歌手㗎。咁好細喎！但係嗰陣時我就覺得係，即係你睇完之後咧，個人就永遠都係中意903嘅頒獎典禮多過勁歌金曲。因為你係因為903整到似一個 party，係啊！你見到大家都好想睇你着成點啊，你玩緊乜嘢咁，但係學你話齋呢個機會我哋大啲 looking back，或者而家再睇翻，你覺得啊係喎，頒獎禮可以咁樣去睇呢件事，但係以前你可以覺得哇 TVB 個大台喎，係啊，哇個獎都係金色閃靈靈，係啊，又話10萬啊，你會揾鄭丹瑞啊呢啲咧，即係你會係啊，即係你會即係我覺得頭先我哋喺字裏行間，起碼我自己睇翻自己都會覺得我都係被規範 shape 咗自己嗰個成長個 pathway 嘅人嚟嘅，即係話啲嘢要路正嘅，即係我以前我唔會留意可能電台定搞陽光計劃啊嗰啲音樂會啊，我係唔會留意嘅，即係或者。903嗰啲真係去到中學先留意咯，但係小學以前就係一定要係噔噔噔噔，然後就揾李夏和夫人頒一個最自尊夫人。無賴，今年嘅10大金曲係邊位？無賴鄭中基，即係要呢啲嘅嘛，係啦，即係跟住無賴，原來真係無賴。佢真係因為佢唔識嗰首歌，佢個賴字佢讀個賴字。我最易學㗎啦，佢明明嗰首歌叫無賴，但係佢嗌無賴咁樣咯。跟住然後隔離一定有個 roller 就講話一定延遲播晚間新聞。哦，係啊，因為佢凌晨咁樣。係啊，但係 so sad having said that 咧，一定就講咧，我點解個感受深咧，就係通常咧呢一日播咧就挨近我生日，但係第二日咧開學就係考試，所以就要夾佢咧，又要好開心啦，但係要睇嘢啦，跟住屋企人可能同你打下邊爐慶祝啦，但係第二日就第一日考中文咯，即係所以就呢個有啲悲喜交集，但係原來嗰種電視節目嘅個重要性係跨埋你嘅學業。跨埋你嘅生活維度咯，係咯，即係會咁，所以我覺得如果非劇集嘅話，呢睇嘢都幾關事，因為永遠係1月4、5號搞嘅，係啦咁樣咯。我咧就如果又係諗一個咧，我好快諗到係亞視曾經買過日本有啲綜藝節目片咧，然後佢翻嚟香港播加主持去做一個 collaboration，嗰套嘢叫《開心大發現》，有啦，我有聽過。喂，其實我覺得好嘢嚟㗎喎，好似同埋佢哋佢成個好似 family 咁一齊主持咧，會唱雙簧啊！我想講我媽都上過鏡。你媽上鏡係咪上去玩咩啊？玩啲生活照啊嘢生活照咯，同佢整啲唔知整啲咩，即係做示範咁樣係。咁呢啲係自己報稅定咩㗎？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媽咧就識得個朋友個女咧就喺亞視做嘅。哦，咁啊即係揾啲臨記咯，借對手啊，借個背影啊，因為個 project 就係做啲動作。佢哋買翻嚟就係佢哋跟晒所有嘢咯。哦，係啊，我諗深刻嘅位咧就係首先。但係嗰陣時我嘅想講咧，嗰陣時已經咧亞視咧已經係對皮緊啊！對皮緊之餘咧，係判咗出去嘅啦，已經。即係呢啲節目都係判咗出去，係。但係我就覺得點解我深刻第一咧，就係我哋嗰個年代，我哋仲未咁容易睇到外地嘅節目啊！即係你冇 YouTube 冇剩咧，哇！去買片仲要買啲唔係啲咩
悠長假期啊、木村拓哉嗰啲人，突然間買啲生活小技巧嗰啲，咁你知日本仔好多啲古靈精怪嘢。係啊，好似依家咩恐怖醫學咯，嗰時我哋就都大開眼界。但係佢又乜嘢冇啲啊？係佢又係啊，佢又會咧擺翻喺香港，佢又會揾阿毛。係咪唔係毛文邊個話？白起正，同埋有袁文傑嗰啲，係袁文傑嗰啲俾人做嘅。即係佢哋入邊有一個 family 嘅效果，有唔同嘅丑角啊、正角喺度做，即係佢哋又會咧有啲互動啊，又互相窒下，跟住又好我哋去片咁樣又，咁我覺得哇件事好有趣，同埋咧一個好 practical 就係入邊有啲技巧我學咗，而家都用緊。即係我好記得就嗰陣我睇呢個可以分享埋咧當小知識，就係咧佢有一集係介紹攞間尺切麵包。咁我學完之後咧，我係真係咁多年嚟咧，我有咩事要如果分麵包分 burger 咧，有個膠袋有間尺或者有個信用卡，我就可以咁樣切咯。真係揾把間尺剁落去定係？係啊，我間視頻俾你睇我個袋。好啊！你只要最緊要係有一個 packing 係 firm 嘅，然後你由上而下壓落去，你唔好左右拉，你只要上下 up and down 咁壓，咁就可以 cut 到個包好靚咯。跟住我就學咗呢啲，跟住袋到而家我都仲係用緊咯。喂，你唔好講我求其好快噏兩個用10秒噏。第一就係話捲衫咧唔好向外捲啊！你想咧做緊嘢濕水嘅時候咧，捲衫要向內捲。佢哋係咁先會真係唔上落嚟嘅。又係我記得開心大發現講嘅，同埋咧教你咧3秒摺件衫咧點樣對角嗰啲咧，就係呢啲小智慧啊！係即係而家呢啲可能你一上 YouTube 片一 search 已經有晒㗎啦。開心大發現，我記得佢個去片方法係有啲特別嘅。係啊，我就覺得佢哋個 hook 嘅係佢哋無啦啦可能現場公眾即係主持人喺度對話先，可能有啲串供啊，趌下，跟住就咁點解決咧？咁定唔知點解要讀嘟咁咪就剪接咗就去片，跟住就突然間咧佢哋係佢又唔會學日本嗰啲擺個鏡頭有個表情喺入面啲，但係會有旁述咯，係有啲俾嗰啲表情包又冇嘅，但係佢會一度播緊日本條片，咁因為佢講日文，佢唔可以原片播噶嘛，佢哋就喺隔離做啲旁白嗰啲，好似即係你好似額外配音。咁樣咁又好似佢好短啊嘛，都係20分鐘加埋廣告咪頂多25分鐘。係，但係我跟住佢嗰啲有啲香港人拍㗎嘛。係啊，即係即係你阿媽原來咁樣揾佢做示範咁樣做啲現場示範咁。係咁，我而家真係好快好深刻有一個咁樣嘅節目。我覺得 kind of 叫做一個成功嘅節目，就係資源最唔夠嘅時候，捏到啲特別嘅嘢出嚟咯。係啊，同埋佢好靠嗰班artist 自己嘅互動咯，即係佢哋可能有個角色嘅，你兩個做正角，嗰兩個做醜人，咁啊大家有啲火花啦咁。係，不過嗰陣時都已經亞視好危㗎啦，即係都冇乜自己生產節目㗎啦。百萬富翁。百萬富翁都係買翻嚟做㗎，買個版權。係嗰早排即係好似話，即係好快講啦，即係陳啟泰可能將會喺開 TV 多啲節目，多啲即係蒲頭咁啊，做翻多啲訪問嘅 coverage 咧。即係佢都話，即係都的確捧紅咗佢咯。即係佢都好感恩有。係啊，因為呢個節目係啊。咁我哋又繼續如果去啦，因為時間一跳啦，其實大家都明而家嘅現在香港或者冇現在香港嘅成個世界，其實電視係一件咩事啦？咁我哋正話咧喺開麥之前，我都傾過，其實喂，而家我哋點樣諗電視或者電視呢樣嘢？即係撇除呢一嚿實物啊！我而家咧最近咧同我男朋友傾係咪電視嗰啲嘢嘅時候咧，我已經唔係講係個電視。即係我同人講話，我哋係買個大 mon 翻嚟。啱啊！我已經係用 mon 嚟取代咗電視呢件事。嗰個 mon 咧係我可以睇 YouTube 噶嘛，我可以播小米乜乜啊，乜乜手指又乜乜藍牙，總之可以播好多 channel 噶嘛。係啊。咁你播埋個 keyboard 仲可以打嘢添，分分鐘。即係已經我而家唔係電視一件事，我係一個屏幕。所以頭先我咪話咧，喂！死啦！我講咗咁耐，使乜界題啊？你究竟講緊電視台定電視機啊？所以而家你根本電視機就係個 mon，等於個 mon。係啊，我哋以前童年電視機等於電視台咯。係因為嗰陣時有天線，而家就冇天線。係啦，而家係係 WiFi。咪就係咯，即係所以已經係可以有唔同嘅媒介定義咗呢個 mon 啊。係啊，但係你屋企仍然有個 mon，特別我諗你一定係有呢個 mon 啦，走唔甩啦呢個 mon 呢個屏。你覺得多唔多人咧？可能搬咗出嚟住 studio flat 啊，定係咩咧？電視都冇。我都好希望我哋好多人聽，然後有人留言，但係我唔知啦。但係我接受唔到咯，因為我係重。唔係啊，我係可以冇 mon 嘅人。你知唔知我由即係總之我細個識，我而家識嘅電視機開電視嘅能力咧，係流於嗰種數碼電視，唔係數碼電視之前係咩電視啊？嗰隻叫廣播電視，即係我係開個掣遙控器揀1、2、3、4台嗰啲。你而家啲數碼電視咗咧，佢咪唔知又要撳出去99、98+1咧，我係唔識㗎。係。
即係我係俾你俾個遙控我係摸，跟住我而家點啊？當時最叻，咪而家用得最叻就係我老豆咯屋企。第二個就係屋企，即係同男朋友一齊住就男朋友咪用得最好咯，就係攞個遙控篤。我係完全我開都唔識開，我就識熄。熄就永遠嗰粒掣啫嘛，右上角喺左上角啫嘛。跟住你點教啊？我完全企咗喺度。同埋以前可能。當我哋再大個啲嘅時候咧，有陣時會收到嗰個屋苑嘅信咧，又話可以免費多幾個台俾你，然後要自己 tune 啊，tune 多幾個鳳凰電視台、鳳凰啊、港台啊、有中央電視 A 台，係啦，係咪有㗎？有咪你都 update 啊，我都 up 唔出啦，我鬼知啊！即係咧嗰時我哋都話好嘢，多謝，即係好似我哋依家呢個年代，喂有幾個新嘅人開多幾個 YouTube channel 喎，即係對於老人家係咁咯，但係我哋已經係。Don't really care 㗎啦。係啊，因為我哋 at the same time 你嗱，首先我覺得你嘅生活就係我唔係啲好長期睇到片嘅人，我好攰啊。我睇戲3個鐘咧，我係會好攰，即係我3個鐘嘅戲我要諗一諗嗰啲嘢。我唔係又趴喺度打完場嗰啲，唔得啦，我分神唔到啦，好攰啊，好攰啊！即係有啲人追戲睇嗰啲，我就一日睇3場啫，我唔得嚟㗎。係啊，咁可能我個人問題，所以咧。到之後好快已經有 YouTube 呢啲嘢，即係我個人已經係依賴咗上網。係啊，你有咩你咪喺 YouTube 睇咯，甚至我有段時間咧，我記得係 A level 之後，你要放縱人生，我真係追劇，定唔知大學去追台灣嗰套叫咩《花樣少男少女》啊？我係追唔專嗰啲係咪同 Ella 嗰套？係啊，我係唔係同步睇？我係一堆。破完晒之後就上網睇，一睇幾好多集嗰啲嘅。其實我就已經係咁樣咯個 option，我已經離開咗電視。咁你依家有冇追劇㗎？冇，因為好。因為我想講我有，即係因為我你竟然仲可以追劇？真係仲有，即係真係睇 Netflix 嗰次早排我黐 Q 線咧，即係突然間唔算好忙咧，突然間3日追咗一套有7季嘅普通美劇，一季有10集，我真係70集。3日追晒，每晚睇到2-3點，但係我噏出嚟都冇人會識㗎，所以都無謂講啦。但係我想知你點追法，因為你都有忙㗎嘛，你唔係再學生年代啊。如果你揸住手機啊，唔係喺屋企咯。但係你係翻到屋企碌咯，但係我冇飛㗎，我真係冇飛㗎，直播咯。咁當然我唔係坐喺度嘅，我都會喐下咁攤下喺床，然後飲杯咖啡，煮啲嘢食又行，跟住出去一陣2-3個鐘，翻嚟停咗又再開翻咯。跟住都會真係好快轉眼3-4日追晒，即係所以我都係真係極度影像向咯，即係只不過係依家電視台退落嚟啦，即係可能 ViuTV 偶有佳作嘅，咁可能透過出面嘅傳播，我哋知道話呢套戲值得睇下，我又擺到10幾個鐘，即係夾埋10幾集咁睇啦。跟住 otherwise 其他呢個 mon 咧賦予俾我嘅嘢咧，就係通過 Netflix 去追劇咯。即係依然都有呢啲舊嘅，有呢個轉咗航道嘅啫，其實係轉咗個媒介咯，即係轉咗媒介，轉咗 channel， 即係轉咗個 channel 媒介，都我哋都係 mon 嘅，所以都黐 L 線嘅。但係又咁講，你 compare 你以前一定係100%你都唔係100% 專注落去睇，你以前都係即係同步發生好多嘢㗎嘛。如果真係有冇試過真係坐喺度都有嘅？都有，只不過我以為你真係長期開，咁你好難淨係專注坐喺度睇。嗱，例如話廣州，我哋成長嘅時候，創世紀啊，天地啦，天地咩風係啦，天地豪情嗰啲咧，100集即係50集嗰啲討論度極高嘅 epic，即係一定會有睇，一定會坐喺度睇，坐喺度睇啊，係啊，會啊，係啊，所以就都。注定食嗰行飯啦，即係我讀新聞出身，我都真係做過下電視嘅，即係我都真係做過 ATV、TVB 就做過好短嘅時間嘅實習，但係就都係好短時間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即係變翻，即係而家都玩下 podcast 咁樣啦，但係就都會變成一個轉好去 channel，但係真係 up 得出可能 香港 top 10至20嘅 YouTube channel， 可能我都睇咗有10個我都未定。但係如果 compare to 你咧，因為我嘅狀況就係我唔係中毒啊嘛，即係我甚至我都話中度都不如啊，你輕度咋？同埋我係成重度要食藥嗰啲啊，同埋我係 demand 對我嚟講好 demand 啊呢件事。係的確。所以咧，我而家諗翻，其實無論我係咪睇電視，甚至而家有時開片我就會開啲 podcast 嗰類片。甚至譬如點解我哋而家錄個 podcast，我同你之前傾我哋有冇畫面嗰樣嘢。咁我第一我就話其實
我自己咧，首先個場唔係好靚咧，我 set 得好靚，我係一個需時啦。第二就係、其實我本身個 practice 咧就係我唔會定喺度睇一個影像，我係同步做嘅，所以我反而我會諗啊，不如 podcast 就俾人哋就當 background 有啲嘢喺度聽住，所以我就冇特別諗影像。所以可能就我自己本身個 practice 一路都係咁嘅時候，我變咗就算我而家上 YouTube，我未又係撳 YouTuber，譬如一些 YouTuber 或者啲所謂網台，佢一樣有畫面，但我完全唔理嘅。係，即係我男朋友開啫嘛，個電視係咁鬼大個芒，然後喺度播，但係對我嚟講，我未係坐喺度背住個電視做其他嘢，我聽聲啊嘛咁樣。呢個都係一個變化嚟嘅，係咯，即係因為其實佢呢啲嘢可以 miss 咗都得，係啊，即係佢呢一樣嘢對於你人生嘅重要性減低啦嘛。我係想要個資訊係咯，或者係啊，但係其實調翻轉而家好多早期好多 YouTuber 或者係 podcast 上咗去 YouTube。其實佢到最後都係發揮緊聲音講故事嗰樣嘢，只不過佢附帶咗就係因為用 YouTube 呢個 channel，啲人中意見到真人，佢純粹擺埋一個係啦，盡量擺埋個畫面出嚟啫。但係其實佢哋最後雕琢嘅都係雕琢緊佢哋講嘢嘅內容，多過話個畫面要雕啲乜。你而家大家都唔追求畫面添，突然間少少㗎。以前又話要拍片要點要扭到點，而家 anytime 大家舉機，跟住加埋啲 frame， 加埋啲 reels 嗰啲，全部一堆嘢。其實你散散收收一堆片，咪又係咁睇。你更何況啦，啲內容創造者啊，即係個 content creator 自己諗下，由以前橫片、直片都驚唔得，由3秒定律變到話1秒，因為話驚第2秒已經 draw 唔到。如果大家都堅實地相信呢個理念嘅話，其實佢就唔理後面之後嗰1分59秒係咩㗎啦，頭1秒爆就得㗎啦。咁係攞晒所有心機同埋所有 study 去玩個1至3秒咪得咯。咁其實都創造者佢都唔使有心機咯。係啊，更何況睇係咪先？係咯。即係譬如講開個例子就係譬如 MM 啦，咁我都睇。其實我覺得 MM 因為本身可能佢哋有多啲做傳媒背景嘅人去雕咧，其實你淨係聽 MM 條聲都得㗎啦。係即係哪怕佢係入咗一啲人嘅訪問咧，佢個剪接或者佢中間嘅大個 VO，其實佢只係即係已經成就咗一個聲音故事。所以對我嚟講，我又唔係有時播 MM 我都係嘅背住，咪當聽到一個故事咁，即係已經唔需要睇片。係因為其實真係嘅，即係經過一啲新聞或者砌故仔嘅訓練咧，其實個 flow 咧係 really make sense 嘅。但係有啲人就直去以為。其實要睇埋咯，但係其實係真係要嘅，即係例如話以前，即係講真一句啊，即係鏗鏘集點解好睇？星期日檔案點解好睇？就係佢點玩嗰22分鐘講一個人或者一個社會議題嘅故事，嗰個 flow 係人哋千回百轉咁砌出嚟，係呢一樣嘢係 storyteller 一定要做嘅嘢。咁所以我相信 MM 都係識玩呢啲。係，所以我咪變咗，其實我唔想睇畫面都得，我咪又係當變睇喺個角度，我又 shift 咗佢變咗都係一種 podcast 啊嘛。或者我再唔好用 podcast 呢個字，我當佢一種 audio 咯。冇錯。佢就係一種 audio 嘅信息咯。係，所以我就冇變啦。講真，因為由以前到而家，我都唔咁依賴影像咯。喂，咁嗱，有好多人最後咧講下少少，即係轉咗嗱。我哋而家唔再講電視台啦，我開一個小 topic，你哋會唔會做一啲嘅網絡會講詬病嘅嘢，就係你會飛快1.15、1.25睇嘢。我有。即係快倍人生。唔係啊 ，YouTube 都會教㗎嘛。有得教係乘1.5 Netflix 乘你會唔會即係又唔想飛晒，但係又想快啲 buy 攞晒所有資訊？我有嘅。我有啊。我有嘅。有啊。我有嘅。因為正常人講嘢係慢嘅。冇錯，同埋我都係嗰句，我聽聲啫嘛。我聽聲嘅。所以我咪更加快啲咪得咯，我唔使咁多慢啊、拖長啊嗰啲。即係呢啲就係以前所謂電視服務唔到出嚟嘅嘢咯，即係 serve 唔到咯。但係我哋依家我哋即係主宰可以選擇咯，主宰埋呢一個 channel。但係咧，我就呢一年咧有個奇怪嘅 pattern 咧，就係呢一樣嘢，就係咧，例如話我咪長播嘢嘅喺屋企，跟住我去一去 toilet 咧，遠離咗聽唔到一陣咧，我個心有若有所失啊。然後你咁誇張，即係你沖涼都要聽到喎。跟住然後我出翻去咧。倒翻前啊！我連好簡單睇一個好普通嘅人物訪問，跟住我話我究竟點解會咁咧？係究竟其實係一樣 FOMO 啊嘛，fear of missing out 嘛，即係驚到咁，即係你可能又要驚唔夠時間，又驚 FOMO，所以你快播啲 buy time。但係我
又怕冇埋嗰橛，我就要倒翻轉去重新再花自己時間聽。咁你好辛苦好黐線。唔係因為而家我覺得大家係接受到有時冇頭冇尾或者係係啊冇所謂嗱舉個例有個我開名啦，即係金城嗰啲訪問，我就係其實睇金城，正正係我就係要倒轉睇。我就話金城佢都係突然開始，突然結尾，佢都係咁玩嘅時候，咁你做乜仲要揾一個揾一個脈絡原來咧？你金城嘅咩？我就係例如話啱啱睇邱禮濤訪問，我真係覺得啊句句精警，句句都欣賞。咁我 miss 咗可能分零鐘就係屙督靚尿啫。咁係因為個講者即刻吸撳返佢但係都唔係單單係因為呢一條啊，我都近排多咗呢個咁嘅習慣，所以我覺得都好黐線嘅。你唔止中毒以心啊！你印度以心係啊，同埋你係已經 shape 咗你添啊！佢係即係我都要我想 shape study 埋自己點解會咁，我又要特登撳翻，然後再重播喎。咁其實你等於個生命軌跡，你重疊多次，你嘥多分零鐘去睇其實係，但係我都有啲咁嘅情況，我都要 study 下點解會咁。咁一係就規矩啲咯，你當行開行埋，你停咗去做。係啊。但係你又 OK 嘅，如果咁。我又懶啊嘛，即係你喺屋企衝埋去就行。啲你出去你斟杯水咁又停咯，跟住翻嚟又繼續，跟住哎呀急尿啊又過癮㗎嘛。係咯，你咁咪樣窒下，即係等於你睇戲都窒下，就係咁，你不如唔好睇啦。就係咁，係咪有得俾你撳住嘅？咁就唔係嗰個觀賞體驗啦，咁樣係啊。所以我都要 study 下自己點樣。同埋我又去翻個位，其實你可以同步發生唔同事噶嘛，你有得去識個 background 又好，係一件事，即係。佢係一條平衡嘅時間線嚟㗎嘛，係咯，你由佢過咯，咪由佢過咯，你做乜又咁執着？做乜走翻轉頭咧？你我都就係想問緊自己係點解會咁，即係係咯，可能我太睇得起我選擇嘅嗰啲嘢好好睇咯，但其實係可以俾自己舒服啲，俾佢過嘅，唔使咁執着嘅，就係我就 study 緊呢樣嘢，即係佢多咗俾個自主權利，但係你又咁樣玩翻自己，其實就係所以有趣。你呢個我扭一扭咧，我又會諗其實點解一路我都唔係咁 into 電視嗰樣嘢，或者調翻我而家譬如我正話無啦講電視，我又 highlight 翻 podcast 或者 audio 呢樣嘢，其實本身我諗 audio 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就係佢用最少嘅size 去承載最多嘅資訊，甚至我而家諗翻轉頭，點解我放棄電視？即係我諗大家在好多都放棄緊某啲大台嘅電視啦，完全放棄啦，即係完全係呢個嚟㗎，呢個明星，我唔識喎，有啲咁嘅節目嘅，即係完全咁嘅狀態嘅時候，我發覺原來未必係咪因為我唔再睇電視係。本身呢個媒介，電視嘅媒介，佢所俾嘅內容可能已經唔係 entertain 我哋呢啲人，佢已經整定就係 entertain 某一個 group 嘅人嘅啫。咁嗰個年齡層嘅 group 咪繼續去咯。係啊，即係我覺得調翻去到最後，其實我係執着緊個內容啫嘛。你以前嘅內容，我而家深刻嘅位就係好多破格性嘅嘢啦，無論就係講咩難兄難弟，我嘅經歷睇到開心大發現啲，你覺得係哇破格嘅喎，有啲新嘢出嚟喎。但係你覺得而家一啲電視就係因為日日係老本啊，又係唱歌啊，唱歌啊，哇第幾季啊，中年嘅聲音啊，就中年啊，幾時到老年啊咁樣，即係唔係老年嘅 young old 先係啊，中年跟住 young old 嘅老年或者老年咁，咁我覺得其實本身電視冇壞冇錯，但係佢嘅內容令到我哋好似遺棄咗佢咯。咁東張西望咧？東張西望其實好似以前城市追擊嘅，我覺得嗰類嘢嚟嘅，佢都係緊貼社會脈搏啫嘛，又佢應該都撐起半邊天喎，都係係咪先？最近嗰集都好睇嘅。係啊，唔係咁我就因為屋企嘅關係，我爸媽嗰啲食飯時間都係開電視嘅，咁咪又會睇到東張西望咯。即係我唯一會睇電視嘅就東張西望。一年例如話一個月翻屋企食飯咧，就一定睇到啲調色好鮮豔嘅愛回家啦，佢哋啲妝好濃好鮮豔好 bright， 永遠都係爸爸嗰度係膠過嗰度係。係啊，咁一定播嘛，跟住再加東張西望咯。係咯，咪就係嗰抽咯。係咯。但係最得意嘅係咧，我譬如舉個例，愛回家咧，其實你唔係睇佢有咩驚嚇嘢，你睇佢今集玩咩膠啊？你係覺得大家一齊玩膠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係連拍戲嗰啲都即係係啊！我想拍戲都知啊，即係拍戲都知。你而家睇深度嘢唔係睇 TVB 啦，我喺度一齊睇膠，交俾你啊！愛回家，喂，爸爸嬲啦，爸爸嬲啦，喂，做乜爸爸嬲？跟住啲咩陳師奶啊，又唔知點樣嗌到咩嗰啲，有個地方嘅咩阿龍咩？又總之佢哋又唔知有啲咩星球啊，有咩國家呢啲名係好奇怪嘅。咁 anyway 總之我咪就係我睇咧，就因為佢完全我就睇佢玩膠咯。咁我又會接受到咯，所以係咯，即係可能而家佢個擺位就係
變咗係一個好詼諧嘅角色咯。即係甚至有時開到睇到嗰啲乜乜好聲音，我就會哇，真係又嚟啊！哇咁都得嘅，即係你完全嗰啲哇咁都可以擺上嚟嘅。但係我已經知道，因為佢已經唔係俾我哋呢度。講翻中年好聲音，其實我幾中意以前嘅殘酷一丁。係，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好睇。即係其實係咯，揾 talent 嘅啲節目啊嘛。係啊，嗰個都有創意。係，都係俾錢喎，1秒100蚊啊嘛。係咯。即係你嘅角度調翻轉，我覺得係你想揾到啲有創意，而家嗰啲冇創意。即係諗翻殘酷丁，我都覺得好。佢殘酷丁係咪真係買版？買版嚟嘅，但係你克勤絕核啊嘛，因為佢哋啲係啊，即係你大家就中意睇下啲妖樣嘢，甚至調翻轉話你係咁甩皮甩骨㗎，但係你就上嚟咯，然後我俾錢你，即係我知好似而家就可能大外毛或者大家就係歧視啊咁樣玩，但係有時人就好衰咯，即係我睇得個公仔箱，我就係想睇到啲平時唔會發生嘅嘢。係啊，即係如果你擺明係一個節目，大家就説在前上嚟都係大家搞笑搞 gag 做核突嘢，咁我又覺得大家説在前又冇壞嘅一件咁嘅事咯。但係而家唔係啦。你即係美女廚房嗰類咯，又係即係煮窿煲啊，做啲滑稽嘢嗰啲。即係我覺得以前就係電視台就係知道自己個定位個受眾係咩，佢咪服務翻咯，即係又係有供有求。咁但係同埋都，我覺得香港嘅演變就係，即係依家我哋都係有少少娛樂至死啊嘛。咁所以我哋都成日都可能開始有好多人都重度咁樣跌落去唔同嘅娛樂層面咯，即係可能就係唔同嘅頻道俾你嘅歡樂啊或者陪伴感啊咁嗰啲。咁我覺得可能呢幾年亦都有天翻地覆嘅改變咯。即係你問我，如果香港唔係一啲好大變化，可能我會睇多啲新聞。老實講，但係即係我哋咪其中一個 member 啦，佢就長開新聞嘅。但係我喺4-5年前已經見新聞就跳咯。即係就會去倒翻轉咯，我自己都變到娛樂至死咯。咁所以我點解變到真係頭先話20個最 hit 嘅 channel，我都可能睇咗10個，其實都係有陣時係呢個文本造就咗今天我嘅娛樂 pattern 咯，咁樣咯。所以都好多人有唔同自己被社會 socially 地影響咗，咁樣。好啊，咁呢個位咧，我就想學阿金城 shortcut 啦，所以今日係咁啦，拜拜。佢直情唔係句號嚟嘅。